我覺得佢係成個護身路板塊，乃至成個斗門嘅性價比天花板。依家有低首期政策，亦都可以贈送我哋全屋嘅家私家電、床啊、梳化、衣櫃啊，全部做好晒。咁首期咧係67000，咁加埋維修基金，加埋我哋嘅契稅，加埋所有買樓嘅雜費咧，大概都係10萬左近。咁就直接達到入住嘅狀態啦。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周遊灣區，我係 David。咁今日咧就嚟到咗我哋斗門呢輪賣得非常之火爆、非常之 hit 嘅一個樓盤嚇，中澳護生形象。可以見到個大門咧係好氣派嘅。今日過嚟咧最主要係想同大家做翻一個開箱，因為咧我哋5月17號有位業主跟我哋周遊灣區啦，買咗中澳護生形象。咁當時你亦都係線上委託 David 咧幫佢簽個認購書嘅。5月17號買，7月1號就收樓啦，而且係我哋香港違規嗰日。咁嗰日咧都要因為比較忙，實在抽唔開心，咁我就安排咗 Yannis 同埋我哋嘅周遊灣區嘅驗樓師啦，過嚟帶我哋嘅業主收樓。咁業主咧就收完啦，包括我哋嘅驗樓師亦都將份報告出嚟啦。咁我亦都想過嚟親身睇一睇中澳護生形象佢嘅個質量，即係交俾業主嘅質量嚇，究竟係點樣嘅？咁首先啦，呢邊就係我哋嘅到時翻屋企嘅一個大門口，講真佢好氣派。咁成個挑高有達到10米，然之後咧，我哋成個用料嚇呢大量嘅灰色、棕色嘅鋁板啦，咁加埋我哋呢種人臉識別或者刷卡嘅一個入門嘅刷機位。咁其實呢個樓盤我一直都覺得佢降咗價之後，我覺得佢係成個護生路板塊，乃至成個斗門嘅性價比天花板。OK， 咁呢個區域咧就係我哋嘅前邊嘅花園位置啦，都種咗棵羅漢松啦，咁寓意都比較好嘛，廣東人都知咩寓意噶啦。咁然之後對出嚟咧，我哋小區中庭咧係有一片水景嘅，雖然唔算好大，但係一直開住水，我哋咁樣噴泉啦，啲水流聲啦，睇落都幾有 feel 噶。見到嗰個我哋嘅中心嘅一個會客區咧，都有一個我哋嘅水簾嗰個位置嘛，做得真係幾靚。咁然之後咧，我哋個業主就買嘅係我哋嘅一棟一單元。咁現時咧，都好多業主收咗樓噶啦。咁門口都擺住啲花。咁其實我當初帶呢個業主睇呢個項目嗰陣時咧，佢都睇到呢個花園仔，佢覺得幾靚。同埋咧，我哋中澳護生形象咧，係每一棟樓下咧都有我哋唔同主題嘅一個飯會所。咁好似我哋兒童樂園啦，同埋我哋嘅業主食堂啦。仲有啲簡單嘅咖啡 show 啦，包括我哋6棟嗰邊嘅 KTV 室，同埋我哋嘅一個運動瑜伽健身區，全部都係有嘅。咁呢一期咧，就呢個位置嚇係啱啱整好，開放冇幾耐嘅。咁中間嘅陽光草坪真係整得幾靚。雖然成個項目唔大，得6個，即係得6棟樓，但係我哋感覺到成個園林啊，包括成個屋苑啊，都係比較骨緻嘅。咁堅持咧，一陣間帶大家入去開箱埋嗰間單位，睇下有冇咩手工方面嘅問題，睇下質量究竟點樣。然之後睇完間單位之後咧，會帶大家去睇一睇我哋嘅周邊護生形象嘅配套係點樣嘅，會揸車帶大家遊下車河。OK， 咁我哋就依家即刻上去開箱噶啦。好啦，咁現時我哋就上咗嚟業主間單位入邊啦。大家睇住現場係比較亂嘅，因為咧我哋好多啲家私同埋家電仲係安裝過程中，咁包括衛生啦、安裝感同埋執收感都好多地方未執完。咁其實咧頭先都要睇咗份驗樓報告，咁係7月1號我哋嘅驗樓師傅，即係周遊灣區幫我哋業主配置嘅一個專業嘅驗樓師傅驗完嘅。105方嘅單位得翻9頁紙，咁當然有啲朋友就最擔心，喂，呢個驗樓師傅專唔專業㗎？大家放心，我哋周遊灣區為我哋所有業主收樓所揾嘅驗樓師傅咧，絕對係市場上邊最專業嘅。專業到咩程度咧？俾大家睇翻嘅聊天記錄，專業到我個業主咧睇完佢嘅驗樓，直接要轉紅包俾佢，要多謝呢位驗樓師傅。咁亦都係得到咗我哋所有業主嘅認可啦。咁我哋亦都會安排呢個最專業嘅驗樓師傅幫我哋嘅業主驗樓，最專業嘅驗完出嚟得翻9頁紙。咁説明咧，中澳護生形象啲問題，當日我都問咗驗樓師啦，有冇咩大問題？佢話冇，基本上有啲牆面啊、啲玻璃嘅劃痕啦，基本上好少問題，好快就收完。咁所以咧，今次我哋就過嚟同大家做翻一個開箱。咁我亦都係頭先睇咗過咗一輪下我哋嘅一個問題。咁其實好多發展商都已經執收完㗎啦。咁我哋從入門嘅位置開始睇啦。咁首先我哋入戶門方面咧，我哋最明顯見到啦，一入門我哋嘅右下角有一排即係大概20cm 嘅一個劃痕。
咁呢個咧後期要做翻個我哋嘅美容啦，即係做翻個補漆。咁同樣地啦，呢邊嘅我哋嘅包邊咧一樣都有一條大概15到20 cm 嘅劃痕。咁多數都係搬運我哋嘅材料嗰陣時啦撞到嘅。咁相對嚟講處理得亦都比較容易。咁之餘咧，我哋成個單位咧，因為係帶所有嘅家私家電，同埋咧做好晒全屋嘅櫃，即係作為交付標準送俾大家嘅。咁所以我哋嘅交標咧，呢一次嘅交標亦都會驗埋我哋嘅呢啲櫃。咁其實頭先驗樓師傅驗完之後咧，櫃方面反而冇發現有咩問題。雖然佢嘅顏色唔係話好時尚、好高級，但係佢都唔會過時，好保守嘅一種顏色。之餘咧，佢啲較位以及我頭先通過佢呢啲窿位嚇，見到佢啲櫃板。咁啲櫃板咧係用咗我哋嘅叫多層板，實冇多層板，所以成個單位冇咩隔傳。入到嚟之後焗咗7日時間啦，即係5、6日。入到嚟冇咩明顯嘅即係唔舒服嘅味道，冇咩隔傳味。OK， 咁然之後咧，我哋成個單位入門咧，呢個位置係浸送咗一個飄窗位嘅。呢個欄杆咧，我哋係可以拆除嘅。基本上業主導致入住之前咧，都會選擇拆除佢。冇小朋友嘅話嚇，拆完之後靚仔好多。然之後呢扇窗即係開關有少少嘅異響。咁我頭先睇咗下，都係呢入邊咧有我哋嘅沙石。施工嗰陣時跌啲沙石落去，咁後邊做翻個清潔，然之後鋪翻潤滑油咧，都冇問題㗎啦。OK， 咁同埋嘅入門咧都有一個感應燈。咁其實呢一次中澳嘅開箱咧，我覺得真係驚豔到我，包括我哋嗰位業主咧，亦都好開心嗰日收完樓。咁我哋嘅客廳大家見到啦，一張大嘅梳化，咁現時鋪住我哋嘅保護墊咧。我頭先摸咗下呢啲皮質，包括呢個坐落去舒服嘅程度，我覺得都 OK 喎，真係唔錯嘅。同埋我哋嘅茶几啦、電視櫃啦，咁亦都係擺好晒，即係拆好晒包裝、安裝好晒啦，俾我哋。包括呢個美的嘅冷氣，咁亦都係交標嚟嘅。OK， 咁我哋大家有細心嘅朋友會發現啦，上邊嘅電動軌道啦，咁亦都係做好晒俾大家。大家只需要買我哋嘅窗簾掛上去就可以用到噶啦。OK。咁呢間單位咧，多問題少少嘅就係我哋嘅玻璃嘅一個刮花嚇。其實新好多樓盤都會遇到呢種問題。咁施工嗰陣時，啲玻璃或者呢啲門咧疊喺一齊，有啲沙石未清潔好，佢就易有呢啲花痕。咁呢兩塊咧，我哋嘅驗樓師係建議更換嘅。咁當然啦，發展商先會優先打磨，基本上個個樓盤都係咁樣，先打磨。如果打磨完之後咧，個效果係 OK 嘅咧，咁我哋就會交貨俾業主。如果個效果唔得咧，先至會進行更換。咁我哋亦都會幫業主跟進好嘅。咁然之後呢個陽台咧，其實我當初睇到都好中意。咁其實長度咧係達到咗7米嘅。咁單位雖然唔算好高，係一個中低樓層嚇，但係大家睇下，望住呢個花園仔，其實好舒服。同埋呢間單位好安靜。咁其實咧，呢個花園仔中間個陽光草坪，而且係隔住我哋2棟樓咧，可以望到前邊個屋苑嘅綠化。咁啊，成個視野包括採光其實都非常之唔錯。今日仲係陰天添。OK， 咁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陽台，呢個家政台咧都係交標。其實好少會見到呢個作為交標嘅。咁我哋嘅洗衣機啦，美的嘅亦都係交標。咁可能有啲朋友就係喂，有冇搞錯啊？洗衣機擺喺出邊日曬雨淋喎。咁其實咧，我哋內地嘅生活習慣都係咁樣。我自己屋企嘅洗衣機都係擺喺出邊日曬雨淋嘅。咁有啲可能會部分日曬雨淋時間長，可能會甩色啊，或者呢個冇咁襟用啦。但係內地你好似呢個美的嘅電器好平，好似自己買都係1000零蚊。咁我哋如果用個3、5年壞咗 ，OK 冇問題換一架。同埋其實3、5年唔會壞嘅，佢只不過係顏色有少少變化，冇咁好睇。咁當然啦，如果有啲觀眾朋友要求高啲用 Miele 咧，咁可能要做個櫃咁樣包住佢嘅啦嚇。OK， 咁然之後我哋嘅餐客廳其實頭先睇咗一下，基本上即係都冇咩問題。然之後廚房方面咧，我頭先仲睇咗一下，即係好多啲細節做得真係唔錯喎。嗱，首先我哋下邊呢一塊防水板咧，我之前試過有收個項目就係下邊呢一塊防水板，即係板嘅鐵皮咧，因為呢個區域要防水噶嘛，咁有啲項目會開花，即係整爛咗。咁呢塊咧係完好嘅，即係完整嘅。咁我哋嘅單星盤啦，同埋我哋呢個抽拉式嘅水喉啦。咁其實做得都唔錯，最主要咧呢個星盤咧冇咩刮花，當然依家嘅清潔咧做得唔係好靚。OK， 咁我哋嘅抽油煙機啦，同埋我哋嘅燃氣灶仲未裝上去，因為我哋內地安裝燃氣灶咧需要我哋個天然氣管道公司過嚟監督，
即係將我哋嘅燃氣灶安裝上去，同步開通天然氣。咁我哋嘅管道公司測試過之後，即係嗰個燃氣灶唔會漏氣，咁樣開放俾我哋一個燃氣開通。然之後呢邊就雪櫃嘅粒位啦，雪櫃都到咗啦，擺喺度單門雪櫃，加埋我哋小米嘅55寸嘅電視。小米電視其實性價比幾高下嘅，我屋企都用緊小米。然之後咧，我哋嘅呢個單位最犀利嘅就係配置咗華為鴻蒙嘅智能家居俾大家。咁大家見到呢啲白色嘅開關咧，全部都係智能開關，後期可以直接連接到我哋嘅手機 Apps。咁我哋喺手機上邊控制開冷氣啦、關窗簾、開窗簾啦，包括我哋從香港翻嚟之前提前開定冷氣啦，呢部嘢全部可以實現喺我哋手機上邊控制。咁洗手間方面咧，其實我睇咗一下，其實講真句，我都好想揾啲問題出嚟，咁樣多啲流量，但真係揾唔到。除咗我哋呢個位置有兩塊比較少嘅我哋嘅瓷磚空鼓之外咧，其他空間包括收口、上落水位，全部做都冇問題。咁兼且有一個比較好細嘅細節，當然亦都好多發展商會做，就係我哋馬桶位喺執收期間全部貼好晒封條，咁我哋嘅工人咧就即係出邊嘅人客就唔可以用我哋呢個洗手間啦。咁相對嚟講，亦都係一個細節加分點嚟嘅。嗰啲房間方面下，床墊、冷氣、衣櫃全部做好晒俾大家。咁包括呢個衣櫃，我頭先睇咗一下3線嘅鍍頂衣櫃啦。咁包括呢邊亦都係咁貴嘅一個配置。講真句，做得真係唔錯，同埋呢個開櫃咧，企喺呢度開呢啲櫃，空間都唔會話好壓迫，因為呢間都算係間細房嚟嘅。OK，咁同樣地，我哋呢邊嘅下房亦都係我哋一張尾半嘅床，加埋我哋嘅衣櫃空間。咁其實成個牆面嘅我哋嘅現樓報告牆面嘅所有問題，我頭先睇咗下，全部已經執收好啦。咁其他嘅我哋啲牆面收口啦，包括我哋嘅一個食材嘅一個卡花，咁都打磨咗噶，都已經執收得七七八八啦。OK， 咁呢間主人房就擺咗張美白嘅大床啦，然之後呢一排衣櫃膠標嚟嘅，咁係做咗5線鍍頂嘅衣櫃，同樣地配置咗咁櫃。咁然之後咧，我哋嘅主人房嚇，入門有個位置唔記得同大家講啦，就係呢個區域。呢個智能嘅控制面板，咁係放翻全屋嘅，我哋可以控制全屋嘅一個我哋嘅電器，咁進入啦，同埋離開啦，咁基本上全部可以撳。咁後期我哋業主亦都可以選擇喺我哋嘅門口加裝一個呢部嘢，呢個好似網上買係400幾蚊。咁呢啲白色嘅同樣地，華為嘅智能家居嘅一個控制面板。咁呢邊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嘅衣櫃啦。咁同樣地4線鍍頂嘅衣櫃做好晒收納俾大家。咁洗手間呢個洗手間真係好好用，空間好闊落，之餘咧亦都冇驗收出有咩問題，無論係我哋呢啲趟門啦，係咪？包括我哋呢啲花灑上落水位，全部都符合，都過關嘅。講真句，俾到好多意外驚喜我。咁呢套單位亦都同大家分享下呢位業主當初購買嘅一個價錢咧。咁首期咧係俾咗67000，咁加埋維修基金，加埋我哋嘅契稅，加埋所有買樓嘅雜費咧，大概都係10萬左近，咁就直接達到入住嘅狀態啦。10萬蚊，剩低嘅我哋嘅房款咧，月供大概5000蚊一個月，家私家電全部有晒。講真句，呢啲價錢連個裝修都買唔到，但係湖生影像咧可以買一個拎包入住嘅大山房，然之後咧。仲有我哋比較靚仔優質嘅一個小區園林景觀。OK 啦，咁我哋上2條影片亦都同大家分享過其他戶型。咁呢一期咧亦都會再帶大家睇一下我哋湖生影像周邊有咩配套。咁一陣間落去揸車帶大家兜一兜呢一邊我哋嘅生活法係點樣嘅，扶翻我哋嘅養老客戶群體買餸啊，包括商場啊，出去食飯啊，方唔方便呢啲問題。OK， 咁我哋依家即刻出發。OK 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從中國湖生影像啦，揸車帶大家睇睇周邊嘅配套。咁呢個位置一出去咧就係我哋斗門嘅主幹道湖生路嚇。咁我有一個朋友咧話我揸車就好穩嘅，一啲都唔會嘔嘅。菲菲，你一陣間體驗下會唔會嘔啊？攞住部機。OK， 咁呢條湖生路咧出到嚟咧就車流量算比較大嘅，但係佢嘅配套咧都基本上我哋成個湖生路板塊都集中晒喺度噶啦。咁見到一出嚟咧，我哋旁邊個九遠德昌順景咧
德昌盛景。咁旁邊嘅一啲我哋嘅配套都比較多，咁簡單嘅餐飲啦、食嘢啦，基本上都有。然之後仲有啲五金鋪，咁加埋有個巴士站。咁呢個巴士站算嘅大站嚟嘅，去到湖新路口嘅一個樞紐站啦，或者去到金灣、去到市區都有車。咁然之後再對過嚟呢，大家見到呢個加油站旁邊，基本上步行呢大概8分鐘嚇。我哋講緊即係內地嘅行路嘅時間，因為香港人行路好快嘅。我哋正常步行嘅時間呢，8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喜賢海鮮樓，斗門最大嘅一間海鮮酒樓嚟嘅。咁呢入邊呢，我都同好多客人去食過飯。咁基本上呢，嗱依家都拍咗好多位。一到禮拜六日呢，呢度基本上都係8成以上、7成以上都係香港嘅單牌車。OK， 咁我哋海鮮佬再對出嚟呢，我哋先將個鏡頭轉過嚟，見到未？中影百納國際影城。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嘉禾城啦。咁呢個區域嘉禾城呢，入邊我會見到一個佳榮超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個招牌嚇？佳榮超市就類似我哋依樣咁樣一個大型嘅購物超市，咁包括入邊2萬方嘅商業，咁配套亦都比較齊全。咁行路10分鐘以內呢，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兩個斗門比較好用，亦都係比較方便嘅大型配套啦。海鮮酒樓啦，加埋對面嘅嘉禾城。咁仲有啲朋友就會問啦，咁我哋買餸呢，一般去邊度買啊？咁 David 咧教大家去一個地方。咁其實我以前亦都有拍過街市分享，咁去即係斗門一個比較大，兼且咧係本地人好多嘅街市。因為白氹頭咧要自己識買，如果唔識買咧就會驚可能一襯啊呢啲啊。咁因為遊客比較多啊嘛。嗰啲嘅本地人咧，我都問過幾個我哋即係斗門當地嘅朋友嚇，佢哋屋企人買餸咧都係去呢一個市場。咁我哋依家亦都揸車帶大家去睇一下。咁有成個斗門嘅道路咧，大家可以見到主幹道非常之好行。咁我哋嘅雙向4車道啦，即使晚黑高峰期啦，塞車亦都冇話塞到死，即係喐唔到嗰種。我哋非常之塞車嗰種情況都可以喐到。講翻市區就係前邊我哋藍色路牌個位置上去我哋嘅立交，然之後轉向珠海大道翻我哋嘅珠海香洲區啦，或者大家亦都可以繼續直行金灣行紅河大橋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咁其實兩條道路嘅車程咧，講緊其實都係25分鐘到30分鐘嘅車程，由中澳湖新形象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OK， 咁穿過呢一片嚇，大家見到呢一片我哋嘅西江岸啦，包括我哋呢啲舊屋苑啦，咁其實係斗門湖新路口最早開發嘅一個板塊。咁大家可以見到嘅入住率其實好高嘅，呢邊住嘅人非常之多。咁然之後我哋右轉呢，其實就係紅旗啦。咁我哋依家大家去嗰個市場呢，就係紅旗。咁如果大家搭巴士啦，或者我哋揸車啦，甚至乎揸呢啲電雞嚇，去到個紅旗市場呢，其實都係10零分鐘時間咋。咁嗰個市場就非常之方便。OK， 咁我哋而家右轉係紅旗，直行呢就係金灣，於金灣一路之隔。左轉呢係白氹頭市場。咁所以呢個就係成個斗門嘅一個地理位置啦。講起內地揸車呢，我哋無論係紅燈啦定係綠燈啦，右轉只要係圓嘅燈呢，佢冇話唔可以右轉，紅燈唔可以右轉就可以轉嘅。基本上大多數路段咧都可以紅燈右轉，唔需要等燈嘅。OK， 同香港就有少少唔同。咁呢一片區域大家就見到啦，好居民化，然之後都比較舊嘅一個片區。依家我哋就嚟到咗紅旗片區。嗰紅旗片區咧，亦都係珠海下我哋講緊比較多嘢食，兼且比較好多本地人嘅一個地方。大家搜就搜大深市場。唔係大深啊，係大興啊，興啊 ，OK， 大興市場。好啦，呢啲電雞咧，即係斗門會有少少，但係都還好，嗰個即係體量唔算話好大，唔至於話去到嗰啲電雞大軍嗰種感覺嚇。基本上揸車咧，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可以應付得到嘅呢啲道路。都幾規矩下嘅，佢知道後邊有車咧，佢可以靠邊慢慢俾你過咁樣。呢度有個紅旗醫院啦，即係比較靠近斗門嘅一個醫院。當然去斗門睇醫生咧，多數都會去到我哋嘅一個叫遵義五院。嗰間遵義五院就相對嚟講大型啲，而且係3甲醫院。咁紅旗醫院咧就細啲嘅2級醫院嚟嘅。呢個有個紅旗中學，都好舊噶啦。我有幾個朋友都喺呢度讀中學嘅。然之後後邊讀科幹，然之後就做翻房地產。
OK， 大家可以見到呢條道路，其實我比較中意呢種道路，有啲舊嘅居民區嘅感覺。但係有個好處就係，雖然舊居民區，佢路邊都有話停車位，有啲咪標。咁珠海呢啲咪標呢，佢就唔需要你提前交錢嘅，你泊架車喺旁邊，然之後呢，佢會有個人專門呢係幫你，即係你架車上邊擺張嗰啲紙條嚇，白色嘅嗰啲紙條，你有掃碼俾錢嘅。咁好似睇落好似抄牌咁樣，但係咁唔係抄牌，抄牌黐喺你副駕嘅即係主駕駛嘅窗邊，咁樣先至抄牌。佢一般隔喺你擋風玻璃嗰啲咧，就係收我哋嘅停車費、咪標嗰啲交費嘅咋。咁基本上珠海都係2蚊雞半個鐘，最主要有車位非常之方便，啲車位劃得非常之多。咁想泊的士喺路邊買啲嘢啊，都好方便啦。大家見到啲五金鋪。啲茶葉啊，包括啲特色嘅內地啲鋪頭、啲麵包店，基本上都有晒。前邊就係㗎啦，嗰個大興市場嚇。因為我啲白話呢，因為我係江西人嚟嘅，咁我講白話有啲音係準嘅，咁有啲音呢一定就歪。邊啲音呢？就係嗰啲我哋普通話同音字，但係白話呢就唔同音嘅嗰啲字，譬如話我哋嘅煲啦，同埋包咧，咁普通話都係同一個包嘛，咁白話就唔同音嘅，咁呢啲咧就好易撈亂嘅。OK， 咁呢入邊咧就係一個大型嘅市場，呢個賣衫啊，然之後呢啲愛因島小朋友啲衫，然之後呢個市場旁邊都有一排鋪頭。我哋揾個停車場，嗱呢度有寫住停車場40分鐘內免費，前邊右轉。嗱，俾個鏡頭大家睇，超級大呢個市場，菲菲，超級大，我嚟過一次。OK， 我哋泊的車就大家入去睇下。其實呢度停車咧都好方便，見到未？有個大型嘅停車場啦，基本上嚟到都有位泊。因為我以前去拱北或者去下灣咧，即係我住過一區嘅街市咧，我住喺前山，咁基本上去嗰啲街市咧，啲停車場都好難停，所以搞到我咧就唔係好中意去街市。但係有個好嘅停車場咧，大家行下街市，因為有時我哋做咗攰咧，就中意去行街市。我係有呢種愛好嘅嚇，咁樣望住啲物價啊，咁樣體驗，即係好似有生活嘅感覺咁樣嘅。然之後咧有架車泊住，好方便。OK。咁我哋就落車，帶大家去睇睇呢個街市嘅一個情況。好，嗱，俾大家睇下呢個街市，成個斗門乃至金灣，我覺得住喺斗門同埋金灣嘅業主都可以過嚟呢邊。從呢個位置見到未？嗰個一排小區嘅地商啦，有好多啲我哋買啲美麵油啊，嗰啲雜糧啊，一排到我哋頭先嘅停車場，成個都係呢個街市。咁然之後咧。我之前行過幾次，我覺得呢個價錢咧，比海鮮佬好似平啲啊！呢度仲有啲重慶嘅現整嘅啲麵條，即係啲麵條啊，重慶小麵嗰啲啊，馬上手擀，即刻手擀，擀完出嚟就可以賣㗎啦。OK， 咁呢個就係失街市啦，聞到嗰陣味啦，嗰啲肉啊、雞啊嗰陣味道啦。OK。然之後今日落雨，可能俾大家睇落就好真實咯，係咪？大家睇下呢啲豬肉，呢一排咧全部都係豬肉、牛肉同埋我哋嘅羊肉檔嘅。哇！真係大到我都大家睇下呢啲黑豬肉、啲豬手。然之後基本上大家係珠海啦，或者斗門呢邊生活啦，啲物價咧真係好感人嘅，好吸引嘅。呢度牛肉，我一定要問下啲牛肉幾錢一斤？係呢度，呢條咧就係嗰個吊龍，呢條係吊龍位，呢條吊龍位，哇，正到！啲吊龍幾錢一斤啊？冇晒，45吊龍啊！呢個係咩位嚟㗎？雪花。雪花幾錢咧？一樣都係45一斤雪花喎。呢度啲牛肉真係超平喎，45蚊雪花吊龍。我之前係前山嗰間市場咧就75、95太步位嘅，咁呢度咧
都幾靚，頭先睇到雪花。然之後呢啲乾料蝦我哋當然廣東人可能咧呢一邊呢啲辣椒啊，可能用得少，但係呢啲煲湯嘅料咧就全部喺晒呢個市場有㗎啦，同埋我哋啲調料。其實依家中午時間啦2點鐘好多都食緊飯啦，或者收鋪。咁大家如果朝早嚟咧，呢鋪頭開滿晒，乜都有得賣。OK， 嗰邊咧就係啲海鮮，呢啲應該斗門當地啲魚乾，即係啲魚乾係嘛？魚乾仔呢啲。OK， 然後呢邊心果、西瓜。依家夏天食西瓜，冬天咧就有士多啤梨同埋車厘子呢一排。我上次嚟好似係冬天 ，OK。咁然之後呢一排咧，我記得呢個區域好似係賣啲雞鵝、雞鴨鵝嘅，係啊，呢度有雞。然後旁邊呢個檔，我記得上次係賣嗰啲潮州嘅獅頭鵝同埋黑松鵝。哇！出邊又落好大雨，突然之間啦〜唔係講笑，呢個街市真係會蕩失路。然後呢邊就係我哋嘅海魚啦，同埋本地嘅海鮮啦。什麼魚？海鱸有啊。金槍多少錢一斤啊，老闆？26一斤是吧？全部都游水，好新聞嘅。海鱸是斗門的嗎？肯定是啊。多少錢一斤啊？18塊。哇！呢啲係斗門當地嘅海鱸，18蚊一斤，好正。嗱，從呢個位置影。呢個係斗門當地嘅，因為斗門養海鱸咧就好出名嘅，佢要出口嘅。然之後呢啲老虎斑，呢一成排咧，到篤全部都係海鮮。呢啲蝦幾錢一斤啊？啲28蚊，嗰啲花蝦野生。哦，花蝦野生啊 ，OK， 我睇下先。呢啲蝦都好新鮮，28蚊。哇，好大魚㗎！咁呢輪咧，珠海就颱風季啦，咁然之後基本上日日都係落雨嘅呢種情況，咁就大家睇啲唔怕鬧盤，睇下周邊嘅呢啲配套其實都唔錯，等大家了解下呢一區究竟係點樣嘅一個環境係咪？嗱，呢啲青口咧就15蚊2斤。15蚊2斤。嗱，俾大家睇下呢啲花甲。呢啲花甲雖然唔係好大，但係我食花甲最中意食呢種花甲，因為佢細細粒，好鮮甜㗎。佢呢啲好香，好有海鮮味，即係嗰啲鮮甜味。同埋大家見到啲鬚全部出晒嚟，全部都係活嘅，即係唔會話有啲死咗啊、唔開口啊呢啲。咁呢啲就肥啲，見到未？呢啲大隻反而平啲。呢個咁大隻嘅花甲咧，12蚊一斤。咁在旁邊就10蚊一斤。呢隻細隻嘅最好味嘅，亦都係最貴嘅呢隻。OK。咁然之後呢度啲新蠔啊，講真句，如果我住喺斗門咧，我應該未必會去白藤頭，我會過嚟呢個大興市場嚇。黃沙蜆喎，依家過咗季啦嘛。咁珠海咧仲有一個特產咧，就係斗門嘅黃沙蜆，大家睇下。呢個咧就係1-2年嘅黃沙蜆，呢個時候最好食，呢啲最鮮甜嘅。咁呢啲就大咗少少，呢啲大概3到5年，咁就老咗少少。呢啲係最幼、最正嘅、最鮮甜嘅。咪依家呢個季節仲有黃沙蜆，7月份咯喎，過咗季，但係都可以試下，好少有㗎。你哋依家呢度全部都好新鮮，一成排，仲有啲小龍蝦、田螺，呢啲田螺都有，見到未？起好啲螺肉，OK。哇，好大魚！我哋避下魚咧。哇，呢個叫咩啊？夜香花。呢個識唔識？我未見過。呢個點樣整㗎？係啊，問下老細。老細，呢啲點樣整㗎？呢啲啊？燉湯嘅。哦，燉湯嘅呢啲。哇！我真係第一次見。唔知鏡頭前朋友有冇見過呢啲蝦？夜香花，清熱解毒、清肝明目、祛濕利眼。哇！土雞蛋，咁大粒係咪鵝蛋嚟？係嘛？
好啦，咁我哋就同大家分享完我哋成個斗門同埋中澳湖生形象周邊嘅一個配套啦。咁其實就係非常之完善嘅。咁無論話係我哋嘅年輕群體買喺嗰度當住酒店，禮拜六日上去度假啦。咁出門就有嘢食，然之後又有商場行。咁揸車10零分鐘咧，我哋金灣斗門嘅大型 shopping mall 都可以去到。咁我哋一部分退休養老嘅客戶群體咧，亦都好適合。你好似周邊嘅醫院配套啦，同埋呢度嘅街市配套啦，頭先行咗下，真係好方便。呢啲街市咧，你唔使話日日嚟，基本上你一個星期嚟一次啦，其實都夠噶啦。好多啲地方係嘛，當然你想每日食新鮮嘅，你當買餸，即係將買餸當咗一個生活嘅樂趣嘅話咧，都冇問題。唔係，我記得係大新嚟㗎，我一陣又大新，咁導航又係大興。我仲以為我講錯咗添啊！導航上面係大興市場，但係呢度係大新市場。咁我哋轉頭亦都會將個導航嘅地址擺喺度，等大家去導航。咁其實我哋成個中澳湖生形象講翻重點啦嚇。依家有低首期政策，同埋咧亦都可以贈送我哋全屋嘅家私家電，好似大家頭先睇到咁樣，床啊、梳化、衣櫃啊，全部做好晒。真係我哋嗰位業主咧，執收完之後就可以做下清潔，就可以入住嘅狀態啦。先俾6萬幾首期，加埋前期所有嘅雜費咧，都係10萬蚊以內。咁其實就非常之有性價比嘅，咁就非常之適合一啲唔想要麻煩、唔想要裝修，即係買落嚟即刻可以拎包入住嘅朋友。同埋頭先睇咗下佢啲質量嚇，講真個細節各方面真係做得唔錯，又俾到咁嘅料我哋，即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咁所以咧 David 咧亦都係比較推薦呢個項目嘅。咁如果大家有睇斗門嘅話咧 ，OK， 咁可以聯絡到上方 David 嘅電話 number 啦，咁我哋可以一齊傾一傾。咁如果有興趣，對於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咁可以揾到 David 帶你實地睇樓。OK 啦，咁我哋依家咧亦都帶我哋嘅攝影師啦去紅旗食少少嘢。咁呢期節目咧就為大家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哇，一件嚟家真係勁，就擺喺呢度都唔使買。嗱，一件回家就擺喺呢個位置。講真，佢做得真係好細緻，正。